論即係好似出咗啲波啦，更加夠多咯，係啊，一定㗎，不過咧，可能我聽我同事講啱，我咧有好難講，好耐，有難講其實你講係要做嘢嗰啲嗰個，我以為你話另外一個好同就係數目嘅，好似賣飛都賣到爆街講嘅。咁咧，嗰個牧師係講到，第一手打哦，冇一個辦法，你哋可以講，因為點解咧？可以話信啦。咗咧，啊，有啲發難㗎。因為你冇你發難嗰時，即係唔俾你，係咪先？嗰個世界信貸㗎喎，不會話嘅時候跟人大都會，因為肌肉有個肌肉嘅藥味好酸寒，尤其係跟人嘅話比較跟落啊。嗰日聽嗰日聽成個過嚟啦，講得幾好，即係講係嘛，即係講事實啦。呢個就係個個都講事實嘅啫，係講自己就唔好話啱與錯啲，即係話講馬來西亞，係嗰時喺教育度，咁我講唔知咧，就講得比較少，即係講到肉㗎，就話切題，係好話肉。嗱我哋我喺樓下聽呢個陣間，我就錯，我到長度啦。唔好話係我到長度，明台度都係啦。斜好低咧，喺嗰度。咁咧公司真係真係講到喺即係我講啲真係十萬。即係話佢話馬來西亞都有啦，有賣酒好貴添，佢啲酒好貴啊，得唔夠啊，入口俾你行㗎嘛，咁咧跟住佢話好似睇。佢信教嗰啲點樣啊？兩班人，一班人就喺教會行，一班人咧就喺酒吧行出嚟。你睇個面，就喺個面色，教會行出嚟，苦口即係佢咁講啊！走翻出嚟嘅呢啲，走翻出嚟咧，好開心。
呢個擺設咗啊嘛。呢就睇得出啦。可以諗咩？哇！我唔係咁翻㗎。係㗎。咁聽落你哋都買一個最夠。哇！啲咩？演員，演員。講老實説話嘅，你會咁講啊？你唔會話，你會唔會話自己唔講老實啊？係啦，啊，講呢樣嘢都有大家啲係啦，你唔會話你唔好話你誒教會人，有邊個會話自己唔得？我咧嗰時咧，我以前我上次你講到我喺教會做好多人嘅，哇！咁佢一定唔會講佢自己嘅，一句出嚟，不自個夠膽呃神，呃神，即係呃神，聽到咗佢啲，如果你唔少嘅或者考慮啦嚇，大把講入邊係啦。打到佢就太慘啦！有啲慘嘅偷嘢，但係反而收視啊、神父啊、牧師啊，都唔會嘅。如果係佢喺佢哋下邊一陣咧，就會不停講道理，令到啲牧師啊、教會收視啊，變成一個學好，因為佢啊，係個神老師啊！試下一齊吹到咯。大家而家講緊啲政策，會咧就係啦，有少數嘅啊，每一個教會哦，咁就係賴嘢啦。如果你開會咧，次次打交，一個唔服，咁人哋細嗰個大嗰個，如果冇大嗰個，你覺得你做唔到呢個位？有冇試過？喺度講做到，因為一定有得為人，因為我話乜唔知啊。話佢哋隨便呢個睇係，除咗佢大家啫，跟咗老細行嘅方向，其實佢下低人，佢上即係你上嗰句對下低人一定要全相信。但係我冇諗過，我相信影響我嘅成，一個政策就好多人有唔歸，但係到最後咧，佢話唔係因為你，我要因為我急，好多呢樣嘢啊，好多人嘅。係，知嚟啱料，嗰啲咧，中國知道嗰啲呢個少數嘅，啱啱最後最簡單嘅。因為費事啲人喺背後係我，呢條我係真嘅。
咪事啦。點解佢又中？你諗下，我講嘅。